歡迎大家嚟到 TCG 集中營，我哋係一個以卡牌遊戲為主嘅嶄新 YouTube channel。各位主持會為大家帶嚟唔同嘅新卡資料、組隊分享、比賽心得，務求幫到新舊玩家。而為咗令我哋頻道可以接觸到更多對卡牌遊戲有興趣嘅朋友，希望大家可以幫忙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一齊收睇今集節目啦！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呢個 TCG 集中營，係啦，咁我係七賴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 deck 嘅演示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嚟緊都會 keep 住做呢啲咁嘅 content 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咁幫手就喺下面撳下翻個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都會 keep 住 update 呢啲方面嘅資訊嘅。咁今次我哋會講係咧呢個 GD04啦，已經發售咗1個星期啦。咁現時一啲我哋自己啲主持咧砌出嚟嘗試試緊嘅 deck 嘅，係啦。咁而家畫面度 show 住嘅呢一副係藍白啦，咁就係 Banshee-Long 嘅半 Argo 嘅 deck 啦。咁速度就主要係用速度去壓死對面，咁然後就用隻 Banshee-Long 啦去做一個 finishing 嘅。咁因為 Banshee-Long 本身都好勁啦，咁同埋Banshee-Long 都必須係要有藍色嘅卡去俾佢remove from game 啦，喺個墳場嗰度移出遊戲啦，咁先至可以做到佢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基本上藍白就緊局㗎啦。咁但係究竟係Banshee-Long 呢一副攞呢啲地球聯邦嘅要嚟幫手打速攻打快啲好啊，抑或係用 control 嘅方式落多啲魔靈啊，或者啲 blocker 啊去擋住個前面，令到後面 Banshee-Long 收頭咧。咁究竟係邊個做法會好啲咧？咁現時係未確認嘅，係啦。咁現時網上會比較多係用 V 跟特 V 制嗰邊嗰個 package 去做個前頭啦。咁但係我哋都比較中意試下地球聯邦呢一邊嘅嚇。咁呢一個係阿希第一副 deck 啦，佢一陣間就會我哋個對戰就會顯示㗎啦。咁另外一副咧就係我砌嘅，係啦，咁就係一副紅白嘅 control deck 啦，咁就主打新安州啦，同埋一啲控場嘅嘢啦。咁呢副 deck 其實而家都係一副 top tier 嘅 deck 嚟嘅，咁但係個內容究竟係咪好似我而家咁樣砌咧，咁就有待商榷嘅。咁我特別呢副 deck 我就喺度測試緊，究竟 Angelo 嗰隻玫瑰祖魯究竟係咪真係咁廢啦，跛得咁緊要啦嚇？呢個係其一啦。其二就係究竟 blocker 嗰邊喺5 level 嘅 blocker 嗰邊究竟係會用 Silver Bullet 好啲啊，抑或係用 A 西好啲咧？咁呢個都有待確定嘅。究竟即係邊樣好而家都我未諗到究竟邊樣好啲啦，各有各好嘅，始終都係啦。咁同埋究竟頂唔頂得住 Argo 咧？咁樣咁呢個就要慢慢再測試啦。咁所以我都落咗2個嗰個command 人咧，就係可以對所有2 level 嘅 unit 咧做一道傷害嗰個，全部即係對全部 level 2以下嘅 unit 做一點傷害嗰張卡，都仲測試緊。究竟佢嘅威力係點樣？係啦，咁現時我只係落2嘅啫，有啲雞肋嘅，現時都係覺得係啦。咁會唔會落4好啲咧？唔知，就暫時仲係測試緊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去片，而家就去片睇下我哋打成點啦。好啦，咁我啦就係紅白 control 咧，就喺左手邊係後攻嘅，係啦。咁先攻咧就係右手邊藍白 Argo Banshee-Long 就係右手邊啦。咁turn 1都冇嘢做㗎啦，咁過咗啦，係啦。咁到紅白啦，咁樣 turn 1都冇，因為冇落慈愛嘅，其實 turn 1都冇嘢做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去到 turn 2，首先我哋就見到吉姆同埋 High Shark 啦，係啦，咁啲基本嘅2 1出2 2，個 draw 幾靚啊嚇！turn 2有2隻，係啦，作為一副 Argo 咁樣先至會衝得入嘅，係啦。咁紅白呢邊即係我呢邊咧，咁就睇 turn 2嘅時候咧，咁就擺低隻 blocker 嘗試去佔住啲傷害，係啦。好，咁右邊好 GM 開始攻擊啦，係啦。咁頭2度唔怕啦，食佢啦嚇。咁哇！竟然咁勇敢，呢隻都衝埋過嚟，咁就擋佢啦。唯有係啦，應該都有炸喺手嘅，
當時嗰下估係啦，咁就真係有啦，有坦克同埋坦克，咁就成隻嘢篤死咗啦，係啦。當時嗰下我都有諗過，其實會唔會唔擋好啲嘅？係啊，唔用 blocker 擋，直接食咗佢算數嘅，因為起碼我補翻住部機啊嘛。不過即係同埋我手上面本身有 base 咧嚇，而家我就即刻出個 base 啦嚇，咁就都反正都會出 base 噶啦，咁都本身真係應該可能唔擋會好啲，食佢都冇所謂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出完個 base 之後咧就冇嘢做啦，就 end turn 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就去到藍白嘅 turn 4。威猛嘅高達堡出現啦，噔噔咁樣係啦，咁就無啦啦蝕咗個 base 啦，係啦，俾人牛頭食咗，好，啲坦克開始碌埋嚟啦，碌咗新卡孖妹啊，係啦，呢個改變呢個 meta 嘅卡啊，係啦，將兩隻 level 3以下嘅嘢彈翻上手，咁就好叫好彩啦，執咗嗰兩條友上手，咁阿希啊藍白嗰邊都冇 cost 可以繼續出翻嚟，咁啊慳咗兩錘，幾好。係啦，好，紅白呢邊就擺得 A 西基拉用咗個 EX resource 係啦，咁就選擇咗打高達嘅，彈咧就彈咗個坦克走，係啦，咁啊將高達減2攻啦，就變咗食3度啦咁樣，但係其實大家即係深知佢手上有2架坦克咧，其實都會落翻台篤翻死佢噶啦，但係嗰下舒緩咗個壓力先，係啦，好。進入到藍白嘅 turn 5，係啦，咁就深信都係有2架坦克行翻出嚟篤死咗佢先噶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然後仲有3 cost 可以做啲咩咧？好，首先用阿爾係啦，咁呢張卡係好奇心啊，咁就會抽翻一張卡嘅 Cycling full deck 係啦。咁主要係俾呢副藍白 control 啦，你呢副藍白 deck 咧就多啲藍色嘅卡喺墳場嗰度，等 Bashilon 行出嚟嘅時候咧就多啲藍卡勾嘅，係啦。咁而家面對面有4架機啦，點算咧 ？EX resource 就用咗，咁啊要思考下啦，真係。若果唔諗清楚嘅話咧，會俾人打爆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係啦，咁啊 end 咗 turn 嘅冇嘢做嘅。應該做到好核突啦，係啦，好新安州俾人打咗錘，打個新安州出嚟，俾人打第2錘，出去架 Justice 出嚟，好啦，好手揸格鬥戰殺咗最尾嗰部，起碼唔使俾人打穿個頭先，係啦，係啦，出咗呢個傻仔，呢個傻仔冇 burst 嘅效果嘅，佢係 command 人嚟嘅，係啊，好呢個時候阿希擺低 Delta Plus 同埋 Delta Plus 共2隻，係啦。咁就5部機壓台啊！我台面乜都冇，淨係得一個剩翻一個 shield 啫。咁就如無意外就都玩完噶啦。其實不過我哋都盡地一搏，試下有啲乜係啦。好，先出個 base 啦，咁樣好啦，咁啊投降啦，因為揸住晒啲人啦，冇辦法啦，咁啊輸咗 game 1啦。咁就俾台面都 check level check 死咗噶啦，因為已 dead on board 冇嘢可以擺啊，咁就投降啦直接。咁我哋 game 2啦，而家就開始洗牌啦，係啦，咁就我哋飛一飛，去好啦，咁我哋洗完牌咧就會開始啦。好，咁就而家藍白係1-0嘅，係啦。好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咁就已經進入咗呢個 turn 2啦，係啦，咁就會由左邊嘅紅白先攻，藍白係後攻嘅，係啦，咁啊 turn 1冇嘢做，紅白 turn 1冇嘢做啦 ，turn 1就藍白嗰邊就擺低咗部 high 塞啦，跟住俾人打咗下啦，係啦，喺第2 turn 就出咗第2部 GM 啦，咁但係紅白而家都係冇嘢做嘅。俾人強姦啦！而家大鑊啦！好 GM 再嘔一錘，好 EX base 爆咗，係啦，係啊，
開頭呢啲技術調整嚟嘅啫，食住先唔怕嘅，係啦。好，食咗一錘，爆咗個超。好，利智爾同埋太空坦克係啦。咁相信呢隻利智爾係啱啱呢個 turn 啊，氣啱啱捉翻嚟嘅。如果咁啊上一 round 咧就應該唔會擺低部 GM， 而係直接擺低部利智爾噶啦。好啦，紅白就出咗 striker pack， 擺低咗部炮西，嘗試頂住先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實有人問㗎啦，究竟點解會揀用炮西唔係用利智爾，即係唔係出劍西咧？因為劍西係4-2，有隻利智爾喺度，咪白白俾佢勾咯咁樣。即係當時諗法就係、若果我出劍西嘅話咧，其餘啲小朋友咧就會不停咁衝埋嚟咧，你係擋佢唔住嘅，係啊。而家咧出炮西嘅話咧，就只係解決唔到利智爾啫。係啦，咁而今次咧利智爾攻擊嘅時候咧，紅白就出咗孖妹，彈走咗即係利智爾同埋阿希唔小心擺咗落墳場啊，係啊，應該係彈上手嘅，並唔係死嘅，係啦。但係佢彈我隻 token 嗰下咧就係死咗嘅，係啦。佢擺咗落墳場啫，一陣間會執翻嘅，係啦。一陣間我哋會發現㗎啦呢件事。呢一刻我哋係做錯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俾人打兩，但係都唔緊要啦，台面都係好大壓力㗎啦，俾人打兩錘啦，係啦。喺呢個時候，阿希發現，咦，點解隻利智爾唔見咗嘅？咁樣，哦，原來擺落墳場，擺翻低啦，咁樣，係啊。但係佢都係唔記得執翻隔離嗰隻 high 殺嘅，係啊。一陣間會再執翻㗎啦，一陣會發現㗎啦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，turn 5就擺低咗 silver bullet 啦。我擺低嘅 silver bullet 就嘗試係頂住啲小朋友係咁衝埋嚟啦，咁樣係啦。嗱，我哋啱啱就睇到啦，發現啦隻 high 沙係唔應該喺墳場嘅，執翻上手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就有6 level 啦。藍白呢邊仲係未見到病屍 on 嘅。係啦，仲係俾小朋友打緊嘅啫。咁點算咧？好，首先用利智爾拗頭先，係啦。silver bullet唔擋啦，嘗試希望擋住佢其他小朋友。仲有2 course 啊，其實都仲阿希都仲要諗手上面嗰2 course 係有啲咩嘢㗎，例如有格鬥戰啦。諸如此類，其實都麻煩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利智佢打入咗，佢決定就捉牌啦，抽牌睇下點先。若果抽到嘢啊，例如阿寶咁瞓低我，係嘛？即係而家咁啦，你相信係？咦，唔係喎，high 塞啫喎，咁冇事啦，係啊。好，坦克佢都知道篤我唔到，即係silver bullet篤唔到㗎啦，所以就咁擺喺度就算啦。咁佢冇阿寶啦，咁所以就打唔入啦，咁就擺低啲嘢 end turn 咯。好，喺呢個時候喺 turn 尾嘅時候咧，就彈2條友上手，咁就會彈咗兩隻 GM 嘅，即係2隻2-2上手啦，係啊。咁就令到希望舒緩下一 turn 嘅壓力啦，嚇。咁 silver bullet 而家坐個 killer 落去，係啦，咁就殺咗利智爾，係啦，減2攻。咁就食2刀，咁就係第一唔使攬炒啦，係咪？第二又篤唔死嘅，咁啊希望可以守得住啦。好，然後再擺低一隻strike pack， 再出 strike pack， 擺低隻炮西，會唔會有機會捱到咧？係啊。好，藍白嘅 turn 6啊，而家係7 level。得翻2架太空坦克喺手，但係咧病屍 lon 咧已經可以出現啦。如果病屍 lon 出嚟嘅話咧，墳場咧都有3張藍卡嘅，係可以動起一次嘅最少。
係啦，咁啊出咗啦，連埋尼迪有拎可以即刻打，係啦。咁病舒倫嘅效果啦，當佢攻擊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呢個回合嘅對手全部人減一攻嘅，係啦。咁樣Silver Bullet就已經係瞓低咗啦，就唔可以再擋啦。咁佢就選擇拗頭嘅，係啊。咁呢一 round 拗，咁佢動直咗之後咧就唔可以拗頭啦。咁呢一下咧，如果食嘅話咧，壓力都幾大下嘅。但我都揀咗食啦，因為擋小朋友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將3張藍卡移出遊戲，動翻直播病舒倫，病舒倫再攻擊。咁佢呢一下再攻擊嘅話咧，就會令到全體減2攻噶啦。第2次攻擊啊，好，全體減2攻，隻炮西變咗0字頭，佢選擇打Silver Bullet。Silver Bullet 6本身係6攻嘅，減咗2，食4度。因為減攻嘅效果係直至回合結束嘅，咁所以而家部炮西係0.4嚟嘅。好，牛都照擋啦，係啊，冇拖環都照擋啊，係啊，起碼唔好食嗰一錘先。好，格鬥戰係啊，一隻擋一隻殺，唔食嗰一度啊，一度都唔食。叫做擋住咗呢一 round 嘅攻勢。好，喺呢個時候，阿希覺得個 EX resource 都冇用啦，因為已經去到7啦。係啊，咁就不如用咗個 EX resource 佢出多隻吉姆，嘗試搶贏我。咁紅白就去到第7 level 啦，而家。咁尼迪咧係病舒倫55加尼迪咧係3字尾嘅。咁同埋咧，尼迪拎咗嘅話咧，佢嘅效果係令到佢所有嘅效果傷害咧都會減少2度啦。咁對於紅白嚟講，其實係好不利嘅情況嚟嘅，因為要最少射3度先有機會射得入佢啊。咁而家基本上都只可以嘗試解決佢隔離班小朋友噶啦。7 level 其實亦都喺呢副 deck 度，亦都係一個比較弱嘅 turn 嚟嘅，比較弱嘅回合嚟嘅，係啦。如果要殺隻病舒倫嘅話咧，就需要坐睇下手上面有冇駕駛員啦。如果擺個駕駛員夾硬撞死佢都係可以嘅。但係台面仲有2部機喎，都係check level 嘅，而家係會死嘅，係啦。坐個傻仔落去，係啦，加1攻。變咗3字頭，牛病舒倫，係啦。咁啊，戰鬥傷害並唔係效果傷害啦，咁啊死咗啦，攬死咗。好，俾5 toss 擺低新安州，好慘啊！冇費朗托喺手啦，有費朗托喺手嘅話咧，即刻出個費朗托可以即揼嘅話咧。拎到即揼嘅話咧，起碼可以殺到隻 GM 先。而家就搏啦，竟然喺呢個時候跳個孖妹出嚟，趕走晒2隻，唔使死，好高興啊！係啊，但係救到一時，救唔到一世啊！係拎嘅尼迪 Delta Plus 啊，咁就俾人打死咗啦，陰公啊！咁就冇辦法啦，係啦，咁始終。快 deck 都係喺呢個時代都係即係新字戶啲克制新字戶嘅方法，都係用啲速攻嘅方法，令到佢見唔到第9 turn，夾硬打死佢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再睇多次副 deck 啦，係啦。咁呢副就係我剛才用嘅紅白新字戶啦，係啦。咁我特登都落4個 Striker Pack 咧，其實都希望可以喺血嗰度 burst 嗰度咧會跳部A 西出嚟幫手擋下啦，但係都冇啦，咁就擋唔住啲速攻嘅，即係速攻嘅快啊，係啊，咁啊希嘅藍白就係呢一副啦，咁我哋冇見過嘅就係嗰隻
有隻細嘅 Banshee 嘅，有隻5-3出嘅 Unicorn Mode 嘅 Banshee 嗰隻我哋冇見過啦。其餘嘅卡我哋除咗查布羅都冇見過啦。咁其餘嘅卡我哋都見過㗎啦。咁都一副標準嘅藍色嘅速度都頗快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，係啦。係咪出唔到張相啊？唔緊要啦，出到啦，好，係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節目就到呢度啦，記住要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分享俾更多朋友仔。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